同學仔，咁我哋做認識方程式嘅各類題目嘅。而家我哋要計呢一條數 a 減2等於1。嗱，呢個 a 呢，嗰個嘅未知數呢，前面已經係一個正噶啦，即係一個加。咁所以呢一個呢 a 就已經可以做答案。而家要減2，呢度減2，我哋要搣甩咗佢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加2，左右都加2。嗱，減2加2就冇咗，剩翻個 a。跟住呢一邊呢，1加2就係3，咁就計完啦。嗱，咁我哋 check 下先。呢度當 a 等於3，左邊就係 a 減2，亦都即係3減2，咁就係1，咁咪計完咯。到呢度 a 減1.4等於12.6。嗱，呢度呢 a 黐住個減1.4，咁所以就要加翻1.4，減1.4加1.4就冇咗，剩翻個 a。嗱，呢一邊呢12.6要加翻1.4，加完就14，咁就計完噶啦。嗱，好啦，到呢度當 a 等於14呢，左邊 a 減1.4，亦都即係14減1.4，咁就係12.6，咁就計完咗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